大家好啊，交粉啊！咁咧今日咧都成個月冇出片啦，咁啊同大家出翻條片啦，講一講嘅。咁咧今次講咧就係呢個盛匯嘅李根興博士呢則新聞啦，炒窿10間鋪輸半億啦，市傳半山豪宅撻訂啦。咁啊盛匯李根興親會嘅。咁咧其實咧就你知道李根興佢就係呢個盛匯商鋪基金嘅創辦人啦，咁都之前都幾出名下嘅。咁同埋佢有自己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咧佢但係咧因為最近啲鋪嘅價位跌咗啦，咁就睇到啲新聞就係話炒窿10間鋪輸半億啦，係啦。咁咧究竟係咪炒窿咧？就咁咧其實李根興博士咧佢嗰個 YouTube channel 有講嘅。咁就係你可以睇到呢個李根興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佢都有係點解10年蝕咧？咁其實真係蝕，真係要蝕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佢話要啲資金流啊，咁樣都係即係喺呢個跌市啊，都要爭取翻啲現金流啊嘛，咁唔可以揸死晒啲鋪咁就要套現啦。咁啊，所以真係10年跌嘅。但係佢咧就係話係冇呢個撻訂嘅，佢自己講嘅，係啦。咁咧就睇翻，咁我自己都中意研究下啲年報咁樣啦，即係股票年報。咁就睇翻呢個盛匯嗰個基金係其實係點樣咩玩法咧？咁啊，其實盛匯呢個基金咧就係即係佢係集資啦，投資集資去買鋪賺錢啦、收租啊，即啲鋪去 trade 啊咁樣賺錢啦。我記得佢由2016年起咧，佢係買過係132間鋪，賣出過87間鋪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前係有就係賺錢嘅呢個基金客。咁咧就好似嗱，而家都有賣嘅，而家都如果你要上買鋪都係可以上盛匯商鋪基金去買啲鋪嘅，係租亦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咁咧其實佢仲有份年報添嘅喎。咁年報咧就係我 download 咗啦。咁就係咧呢個基金季報啊，就盛匯商鋪增值有限合夥基金啦。咁其實呢個基金喺呢個2019年成立啦，係啦。咁一個規模係10億嘅，係啊十億港幣嘅。咁咧，但係咧見到咧佢成立日咧就係豐鬆大少少啦，就係2019年8月成立嗰陣係100蚊嘅，個定個價格。咁咧其實咧都係徘徊啦。咁去到2021年嘅時候咧，最高係去到106蚊嘅。係啦。咁咧就跟住咧就後尾又變翻100蚊，因為單位分紅啊。咁啊變翻100蚊，即係佢 keep 住都係100蚊咁樣嘅個價格咁樣嘅。咁但係去到2024年開始咧就跌啦。你見到係慢慢跌，而家跌到係77蚊啦，係啦。咁咧佢就分咗幾類嘅 A、B、C 同一類啦。咁係可能唔同嘢啦，我都冇具體研究係有乜分別。咁就睇翻呢個 C 類啦。咁 C 類咧其實咧成立到即係由啲2019年成立至今咧都係賺錢嘅。你見呢個總收益咧就係加6.208，即如果你成立2019年嗰刻成立到揸到而家都係賺嘅。咁但係如果係你之後嗰啲咧，投資年期3年啊、2年啊、1年啊，咁啊都會跌咗啦，都會跌咗，即係蝕嘅。咁啊見到今年就2024年都係跌啦，係啦，即係都係開始跌啦。但係之前係升嘅，係啦。係啦。咁佢哋都係有啲股息派啦，見到佢賺到錢都係會派翻俾股東嘅，係啦。咁咧同埋見到個資產分佈啦，哇，其實咧都係你見到咧嗰個餅仔咧係商鋪物業啊，商鋪物業係127.34%，即係佢其實係誒融資去買超過100%嘅鋪啊，即係佢呢個係好似係例如係好似係孖展咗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見到佢融資都係有1/4咁上下咯，45.91%融資，跟住個現金係18.92%啦。咁就個商鋪咧就係127.34%啦。咁咧就係啦。咁如果所以個鋪價就好影響成個基金嗰個
價值啦。如果啲鋪升咁啊，啲資產會升啦；如果鋪跌就資產跟住縮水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咧仲有佢十大持有物業啦，好多唔同嘅鋪啦。咁仲有咧，佢嗰個有埋嗰個估值啦，物業嘅估值啦，係啦。咁就仲有嗰個費用同表現費都喺呢個季報揾到嘅。咁認購費係5% 啦，最高認購費啦。管理費就係有唔同類啦。咁 ABC 就係10% 啦，同埋一類就係25%啦。同埋佢會即係佢嗰個管理費就係按嗰個實收租金去收啦嚇。即係如果你應該係佢會收翻喺租嗰度會扣翻10% 做管理費啦。咁你基金都要營運啦。咁仲有表現費啦。如果賺到錢嘅時候咧，就應該係要收表現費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呢個盛匯基金就係咁嘅玩法啦。係啦，都係長知識啦。原來係有啲咁樣做嘅個基金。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咁同埋見到佢阿李根興博士都好勤力出片啦。係啊，咁同埋佢有啲係開，即係佢呢個開鋪話好似有埋分定嘅。係啊，有埋分定咁樣去幫佢先，有埋分定去幫佢揾埋客啊咁樣嘅佢哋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研究下啲基金啦，係。咁咧就同埋另外一個咧就係研究咗都比較熟嘅，就係領展房產基金啦。咁咧其實領展房產基金咧都係即係其實領展啲商場啦，再加埋啲其他嗰啲大陸商場咧，領展啦管理啦。咁咧其實佢都係其實因為啲鋪即係個價值跌啊嘛。咁其實佢都係同個盛匯商鋪差唔多，都係2024年咧都係嗰個蝕嘅，變咗見紅色啦，即係個除稅前日利啦，或者係每股盈利都係蝕嘅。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個領展房產基金佢嘅好處咧，就係佢對比咧，就係佢可以守得住咯。我覺得，因為你見到佢其實佢就算好似係即係佢就算唔夠錢啦，咁其實你見到佢都可以去供股咯。你見到佢呢個睇下先啊，佢2024年嘅時候供過一次股啊。係啊。咁係供股係44.2啊。咁啊可以即係溝淡個股票咧去集資啦嚇。所以佢有呢個 power 係啦，領展就要 power 咯。咁但係如果係好似嗱，所以見到你呢個損益表嗰度咧，佢嗰個呢個咪應該係睇翻嗰個財務狀況表。係啦，你見到佢2013年嗰個係多咗啲資產嘅，咁可能係供股嗰度嚟嘅。係啦，輪轉係多咗嘅。係供股佢可以供股去集資咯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係好似盛匯商鋪嘅話咧，好似例如啲佢嗰個而家急需要錢啊，可能佢都沽鋪去揾翻啲現金流。咁如果啲股東願唔願意再投入咧，咁就成疑啦。係啦。咁就其實我覺得就可能，如果投資領展嗰個就可能穩陣少少噶啦。即係呢個純粹個人嘅意見咁解啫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就大概係咁啦。呢條片就講咁多先，好多謝大家支持，好，拜拜。